女性咧係中意咧就係嗰個性慾咧嗰個即係需求係最大嘅。咁就係不停地抽插19分鐘，好攰喎，即係數唔到100下就已經完事啦。嚟到今集全新嘅男男女女加點情趣，繼續有黎嘉敏教授。Hello Alison。 Hello， 我係 Alison 侯嘉明，歡迎你收睇嘅。如果你仲未 subscribe 嚟我哋全新嘅頻道叫做健康好人生嘅話咧，麻煩你馬上 subscribe， 咁我哋就逢星期四一首播嘅時候咧，就可以約定你準時相見啦。嗱，我哋今集講緊呢個話題咧，都幾有趣嘅。因為原來男女真係有大不同嘅，尤其是喺時間呢一個觀念上邊，唔係話遲到定係點樣樣，而係究竟喺性愛上面大家嘅timing夾唔夾得到咧？有嘅。呢個即係研究咧，其實本來咧唔係諗住係呢個研究性愛嘅嚇。咁其實成個研究本來咧就係即係研究下，我哋即係普遍嚟講嚇，即係邊個時段做嘢啊，或者係做決策啊最好啊？邊個時段啊？呢個運動係最好啊？咁咁然後咧開始就有學者問：喂，其實性愛都好緊要喎。咁邊段時段嘅性愛係最好咧？或者男女有冇分別咧？哇，原來有㗎，係好大添啊！有幾大嘅分別咧？我哋不如從大家喺中意幾時做開始講好嗎？好啊！咁嗱，呢度咧有一個 study 咧，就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Chronobiology International 2014年咧刊登咗一個 study， 咁啊真係咧有學者去即係問呢個問題喎。男性同埋女性咧個偏好啦係有冇唔同啊？原來真係有。女性係點樣？女性咧係中意咧就係夜晚6點到12點咧係嗰個性慾咧嗰個即係需求係最大嘅。好啦，咁我哋睇翻男性喎，男性又唔同喎。男性有2個時段，咁第一個時段咧就係朝頭早起身，一起身牙都唔刷就嚟啦咁樣嘅，咁就係6點到9點，而嗰個 peak 嘅 hour 咧係咩咧？就係7點半。咁好啦，嗱7點半咧，有啲人即係未醒噶嘛，係咯嚇，咁所以咧其實係就算醒咗，佢真係會想做嘅。好啦，佢未醒咧嘅時候咧，佢可能都會出現呢個即係晨勃嘅情況。咁所以7點半咧嘅時段咧，就係即係嗰個男性嗰個sex drive 嗰個性慾咧係即係好旺盛嘅。即刻攞個電話出嚟教佢個鬧鐘，7點29分要做好準備先，使唔使咁樣？唔使，我哋仲有其他機會嘅嚇。係喎，第二個機會係咩？幾時咧？咁都係夜晚6點到12點，已經夾到喎，夾到，係啊。咁其實咧嗰個 mismatch 喺邊咧就係有時係男性就好中意即係一起身就嚟啦咁樣樣，咁但係其實個女性咧就未必咁想嘅，呢個可能係個生理啦同埋個心理啦。嗱，生理佢哋其實未好 ready， 佢要真係即係夜晚嘅時候咁佢先即係面都未洗啊，係啊，未擦㗎，冇錯，嗱呢個就係個心理啦，係咯，我哋都想靚靚地㗎嘛，係咯，牙都未擦。真係有少少，真係除非好愛啦。嗱，呢個就考驗大家有幾愛，都有個界線㗎。大家考驗點㗎？有幾愛啦，咁樣樣，你啦，咁樣咯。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知道咧嗰個時段咧，夜晚幾好啊，我覺得，尤其是咧女性咧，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即係個性慾咧係好受個壓力去影響嘅。女性尤其是職業女性或者係做媽媽嘅，一起身佢唔會去諗性愛嘅，咁又係咪啊？首先一屋啲細路仔醒咗，梗係搞咗嗰邊嗰啲先啦，緊急啲啊嘛。係啊，或者係即係搞完即係嗰啲小朋友嘅返學啊、早餐啊，咁然後就要去諗工作啦。咁所以咧，其實夜晚啲嘢搞掂晒啦，嗰個壓力就即係舒緩咗啦嘅時候，自己又可以沖返個靚涼，着下一套戰衣，所謂沖個涼勁乾水啊，換返套戰衣，噴下少少香水，哇！咁個 mood 先嚟㗎嘛，係咪？感覺上都係完全都明白嘅，都吻合大家印象中嗰個嘅浪漫嘅情景，係咪先？即係我哋感覺上睇戲或者係睇劇都會覺得，咦，夜晚喎，有燭光晚餐喎，出去兜個圈啊，兜個風啊，咁先至有嗰個夜晚浪漫嘅感覺走咗出嚟嘅。係啊，咁橫掂都浪漫咗啦，咁梗係繼續。冇錯，行街直落咁樣樣啦。係啊，有下場。係。咁但係男性可能
將呢一件事只不過當係提神咯，即係我哋朝頭早飲杯咖啡一樣嘅異曲同工。係冇錯，睇下神先嚇。係啦咁所以有唔同，同埋咧即係女性咧係點樣樣？會問翻佢哋嘅時候，佢係好希望就係話瞓覺之前有一啲溫馨小時刻啊咁樣。男性唔需要呢樣嘢。咁啊，男性可能係唔同，佢可能係真係即係工作一日嘅時候，佢減咗壓，佢可能佢會想不如喂今晚瞓一瞓先啊咁。真係去瞓啦，去休息啦。係咁，即係我會覺得不過咧，即係憑數據去睇咧，其實男性咧佢嗰個時段咧嗰個彈性就比較高嘅。只要有就 OK 嘅啦，早或者夜晚都唔拘嘅咁樣。係嗱，我哋講過時數或者係嗰個時間啦，一日24小時入邊邊啲係黃金時段啦，跟住講下時間本身啊，究竟嗰個時間嘅長度或者嗰個期望又有冇啲咩嘅落差咧？有啊，有一個即係咧研究咧就問男女，即係都問下你哋覺得嗰個即係做愛嗰個嘅即係時間係幾長啦？80% 都希望係長過30分鐘嘅咁樣。哇！咁但係咧有時咧即係現實咧同埋咧即係個幻想咧係啊都有少少差距嘅咁。好啦，我哋睇返男性。好。男性咧，佢嘅即係希望佢自己嗰個即係期望下自己可以係點樣樣咧？咁就係不停地抽插19分鐘。好攰喎！唔知係咪睇得 AV 多咧？覺得咦男主角都得，我都冇理由唔得嘅咁。好啦，睇翻我哋之前迷思大解構 ，OK？係啊，嗱咁但係呢個係個期望啦，係咁樣樣或者一個幻想啦。我哋睇翻個現實。現實係咩咧？現實真正嘅係講緊7分鐘。咦，一半都冇喎，咁樣。係啊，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就係要將嗰個即係期望調節下嘅。咁因為咧，其實另外一個即係研究咧都去講咧，就係其實男性咧，即係由個陰莖進入個陰道，其實7分鐘其實正常嘅。大家要知道7分鐘好正常㗎嚇。咁幾時叫唔正常？即係叫早泄咧，就係1.8分鐘嚇。即係如果你1.8分鐘響進入咗個女性嘅呢個即係陰道嚇，咁然後就跟住射精咧嚇，咁就係一個為之早泄啦。咁即係數唔到100下就已經完事啦。係，會唔會有人數住咧？咁就唔怪之啦，咁早搞掂咗。係啊，唔好有壓力。我真係數住，反而覺得可以耐啲咧。數住好唔 sexy 噶嘛呢件事。係成件事係啦，冇錯。咁樣，咁但係咧女性都有訪問翻嘅。你個期望係點啊？咁期望就係其實都好，我覺得好 humble 啊。係咩？14分鐘，連埋前戲同埋後戲，咁係咪好 humble？咁都好有效率啊！好有效率啦，14分鐘。咁但係咧就再問翻，咁你哋現實生活裏邊你得到嘅係啲乜嘢啊？咁係7分鐘。咁嗱，呢個其實咁又夾到男性嗰個實際情況喎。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咁樣樣啦。嗱，我哋之前都有講7分鐘對女性嚟講咧，其實都未 warm up。咁又即係佢啱啱可能，個 mood 到嘅時候，咁然後就戲已經完啦咁樣。咁所以嗱，呢個即係14分鐘嘅期望同7分鐘嘅即係現實，咁呢個7分鐘嘅落差點樣去處理咧？我覺得係需要去即係傾下嘅咁樣樣。嗱，我哋之前有俾過 tips 啦，就係伸延嗰個前戲啦，希望可以等女性進入狀態嘅時候咧，就縮短咗嗰一個需時，就可以達至高潮啦。咁呢個我相信一個好 work 嘅一個方法嚟嘅。係。除此之外，仲有啲咩錦囊咧？係啊，嗱，其實男士唔需要咁心急啊，即係話你手上都有7分鐘嘅走盞位，係啦，個走盞位咁，所以即係之後大家嘅即係一啲性愛嘅場景就可以係個前戲可以長少少咯，因為我相信可能男士喺唔知情嘅情況底下，真係好少會係即係喺個女性嘅身上 perform 7分鐘嘅前戲嘅，即係比較少嘅咁樣樣嚇。咁所以而家就可以慢慢即係慢慢 enjoy， 大家 enjoy 下咁。嗱，除咗前戲嘅時候，我覺得可以係即係都可以運用下一啲嘅 sex toys 啊，一啲即係性嘅玩具啊。其實而家嘅性玩具係好靚同埋好
elegant 嘅，係啊唔係我哋以前諗嘅，哇，淨係皮鞭啊咁樣，或者兔仔啊嗰啲係咯，唔淨止嗰啲老土嘢㗎係啊，嘛。唔係啊，唔係啊。咁但係咧，我覺得有個即係研究咧，都好反映到即係香港人咧普遍啦嚇嘅一啲性觀念嘅係咁樣樣。咁就係2022年有一個研究咧，就係即係訪問咗800個嘅呢個即係受訪者啦咁。咁81% 咧都係講話從來都冇用過sex toy 嘅，冇用過呢啲玩具喺自己身上啦，或者喺伴侶身上，甚至咧有38% 咧嘅人咧會係好擔心咧，即係如果自己係有個咁嘅要求嘅話咧，驚對方個伴侶啊覺得自己變態。咁我覺得呢個觀念可以其實係真係。即係搣甩佢喎，係啊，因為實際上我哋而家可以用得着嘅性玩具咧，都係提升大家嘅情趣啦。冇錯，呢啲嘅情趣用品咧，其實唔單止係嗰個外觀啦、衞生啦，甚至乎嗰個嘅效率啊，係啊，嗰個嘅 function 嗰個效用咧，都真係可以幫助到大家提升嗰個興趣嘅。係冇錯。唔會啊！你覺得你屋企擺一個 figure 公仔同埋擺一個性玩具咁，其實都唔係爭好遠啫。我覺得個性玩具仲好啲添，佢真係有功能㗎嘛。係咯，係啊。咁但係咧睇翻好多男性有一個研究咧，去講嘅就係話，如果我用一啲嘅即係性玩具喺我嘅女性伴侶嗰度，就等於好似承認咗我自己嘅能力唔係好夠喎咁樣樣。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有時咧，我哋呢啲嘅即係觀念咧，有時又可以係去調節下嘅。好啦，我哋好多時候咧，即係心理學上面咧，都會睇一個人咧嘅一個乜嘢嘢嘅因素咧，就係叫做sexual script 嘅 flexibility。即係話，其實每個人咧對性愛嘅場景咧都有個劇本嘅，係咁要去睇翻佢究竟係咪靈活啦。即係譬如個劇本有一啲人好唔靈活嘅，就話性愛就一定係男上女下嘅，一定係要陰莖進入陰道咁先為之即係做愛咁樣樣嚇，咁就變咗就冇乜 flexibility 嚇，或者我唔需要係呢個性玩具嘅，我自己嚟嚇咁樣樣，我唔需要即係一啲輔助嘅咁樣樣。咁所以我哋去睇翻就係話，其實當一個人咧嗰個性愛場景嘅劇本越靈活咧，其實佢同佢嘅伴侶咧嘅幸福同埋咧嗰個性滿足咧，其實咧就係越多同埋越高嘅。咁又係，如果次次嚟嚟去只可以係唯一一個結果嘅話，咁咪冇驚喜咯。冇驚喜之餘，可唔可以唔使好似 pat pat 認洗手間咁樣樣，唔使下下都認住係主人房入邊嗰張牀喺正中間嗰個位？咁可以多啲唔同嘅 surprises 去營造一啲唔同嘅氣氛，設計一啲唔同嘅特別日子，去同大家一齊去享受一下都幾好啊！係啊，係非常之好嘅。嗱，如果你有啲咩好嘅 tips，或者好嘅經歷都可以話俾我哋知，等我哋都可以幫你發揚光大之餘咧，可以益下我哋其他嘅讀者朋友，甚至乎係我哋嘅觀眾朋友都得㗎噃。WhatsApp 俾我哋啦 ，email 俾我哋都歡迎你㗎。下集再見啦，拜拜。喂，睇完片唔好走住啊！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陪大家追求健康，享受精彩人生。